and turn the music up. When the bass gets bumping up in the club, pour another shot. 今日幫部 Vela 啱啱裝咗個原廠 Apple CarPlay， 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一睇。OK， 咁就而家呢個同佢做咗個原廠 Apple CarPlay 啦，咁大家撳一撳俾大家睇一睇，係啦，咁呢啲全部 touchscreen 可以用得到噶啦，咁有翻呢一個 Lemovia 嘅 logo 啦，出翻嚟，咁就喺原廠呢一邊直接撳 Apple CarPlay 就可以入得到去噶啦。OK， 咁就試一試個 Siri 先，好。今日幾多度？OK， 咁就Google Map 嗰啲都冇咩問題㗎啦，我哋可以去試一試 Google Map。長沙灣廣場。OK， 好，咁就最後啦，試一試聽歌啦，我哋係。OK， 咁好啦，講一講咧啲technical 少少啦，咁我哋咧除咗同佢編程咗寫翻個CarPlay之外咧，我哋係幫佢換咗呢一個插頭嘅，呢個 USB port 係啦，本身原廠呢個 USB port 咧係咁樣嘅，係啦，咁我哋而家換咗呢一個啦，咁呢一個先可以 support 到CarPlay，係啦，咁需要做少少嘅小手術，係啦，咁就可以做到噶啦。OK， 好，多謝晒大家。